係之外咧 ，Burnaby Central 都好似有啲比較出人意外嘅結果，就係 Jagmeet Singh 嗰個選區。唔意外啊！其實佢預咗，其實之前濕濕白都話佢係輸噶啦，係輸得幾慘噶啫。嗱，佢輸第二就話即係佢而家係第三，第三添。係冇啊！基本上 NDP 係全線都已經真係破裂啦，真係。即係呢鑊係夾死細黨噶啦，呢個肯定。但係好似 Blocky Bergquist 夾唔死喎，呢鑊真係。咁因為 Blocky Bergquist 起碼佢有灰不黑撐住啊嘛，但係你全國嘅話，你冇一個大家真係冇包袱嘅話，咁話揀就揀。其實我諗我唔知大家熟唔熟。sorry， 係咪有嘢㗎？我可唔可以講少少？我呢度想講就係 CBC 已經 declare 咗 Jenny Kwan 係贏嘅。OK， 41% OK 嘅，應該贏到嘅，開咗60個票箱，41 OK 啦。CBC 已經 declare 咗佢啦，好似。唔係 declare 啊？唔係冇 declare，sorry， 我領先啫。佢下邊Don Davis 都係領先，但係 Don Davis 就領先得再少啲咯。係啦，咁就係啦。頭先我想講嘅就係啦，夾死細黨呢樣嘢咧，其實喺2019年亞省咧就發生過嘅，係啦。咁因為其實之前亞省即係 Alberta 啦，咁有兩個黨啊嘛 ，PC 同埋呢個 Wild Rose 啦，咁兩邊都係右派嘅。咁其實就有少少都係互相界票咁樣啦。咁直到去15年 NDP 咁就偷雞入到去即係組成第一次組成政府啦，44年嚟係啦。咁之後咧，Jason Kenney 咧就將兩個黨咧就夾硬合併咗做 GCP 啦。係啦，咁就係嗰一屆開始咧，咁亞省就開始進入咗真係兩黨政治啦，就有少少似嘅咁樣咯。咁所有嘅即係省嘅 Liberals 其他嘅黨係一個位都冇嘅，零嘅，即係比依家你 NDP 可能仲有少少啦，仲有9席，你 Green 似乎 Elizabeth May 仲有1席，嗰席似乎都有機會都大啦。咁其他嗰啲零咪冇晒所有職位，咁就真係變咗好單調、好單一嘅兩黨政治咯。咁依家希望即係加拿大聯邦唔會即係唔會向呢方面走咯，我驚緊。會好慘咯，但係NDP 係一個有趣嘅存在嚟嘅喺加拿大，因為佢係唯一一個咧係即係聯邦同埋省嘅制度裏邊都係即係嗰個會員名單係互通嘅。咁同埋佢哋即係都會有即係金錢上邊都係有相關係嘅。咁而有相關，但係都好少嘅啫喎。咁但係至少一樣嘢就係佢互相之間嗰個 supporting 係幾緊密嘅。即係你會見到即係例如話講安省之前啱選舉咁先算啦。一路都講話其中一樣嘢導致 NDP 唔係好想提早大選嗰樣嘢，就係佢驚嗰個資源分配唔到，又要聯邦又要省某啲其他省選等等嘅嘢。咁所以佢哋係有一種咁樣嘅關係喺裏邊。而當你睇翻即係至少喺Trudeau落台之前嘅嗰個狀態嘅話咧，或者就算而家你唔睇都係嘅。你睇省裏邊嘅話咧，其實大部分嘅省咧開始係變成左右兩黨對壘，而好多時候個反對黨咧係 NDP 或者係執政黨係 NDP， 而省級自由黨咧就可能唔係咁即係顯著，或者可能甚至係輸得好嚴重。咁你睇喺安省裏邊都即係曾經出現咗咁情況啦。雖然最近呢次安省選舉就理論上係 Liberal 嘅整體得票係高過 NDP 係排第2，但係喺議席得到嘅上邊嚟計咧，就係 NDP 係依然係opposition 嘅。好，咁繼續流失呢個 Vancouver Island 都 NDP 冇4席啦。係 NDP 連 Windsor
連 Windsor 都輸得咁緊要。Windsor 係汽車製造業嘅重鎮，而呢個亦都係即係基本上 NDP 一向嘅票倉之一嚟嘅，係輸到離行離辣。今次都係真係有啲意外。Hamilton 亦都係同一個情況。冇啊 John Missing 嗰個定位佢點講啊？即係如果你話 Cartney 同埋博利治咁。John Missing 真係好似企唔埋去咁咯，連比較係咪可以愛嚟對抗Trump 都好似完全都冇佢嘅事咁，所以其實即係我覺得佢係其中一個令到 NDP 今次輸得咁慘烈嘅原因之一嚟嘅。我都幾認同，即係佢嗰個，即係啱啱都講到，即係佢當自己係仲係當自己大黨嘅嗰個方式去做整個 campaign，當自己要競選執政黨嘅咁個方式，其實係定位錯咗。相反地，你見得到，就算 Quebec 點解當然係一個即係歷史一路落嚟嘅地理位置，同佢哋個選民係喺即係 Quebec 地區點解灰人政團都仲有一個，即係佢都有一個好強嘅基本盤啦。咁而另一樣嘢就其實佢自己知道自己個定位好清晰嘅，咁佢知道自己要喺整個 campaign 入邊講啲咩，佢對住嘅嗰個選民嘅群眾係邊一度好清晰嘅，即係灰人政團都係好清晰嘅。而加之即係佢哋即便即係純粹將即係 NDP 同灰人政團嚟咁睇嘅時候，灰人政團都仲係即係包括即係安省以外，即係魁北克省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經濟嘅地區，係能夠有好多即係整個加拿大某啲經濟關鍵嘅命脈嘅地區，佢係可以提出到一啲透過利用魁北克自己嘅經濟力量、產業等等，係可以講一啲跨省嘅一啲嘅議題，以至到佢係可以對應住一啲外交議題上邊，佢係可以就住自己地區嘅產業係可以有一啲嘅話語權嘅。咁所以佢無論用邊種方式去做嘅 campaign 入邊，佢都仲有啲身段係可以做得到一啲，即係顯示得到佢係一個 strong party。即係咁，但係相反地，即係啱啱講到 Henry 都講到，即係我都覺得組面成係令到 NDP 去到而家呢個呢個咁嘅困境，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嚟嘅。咁而當然你啱啱講到啦，佢整個黨無可避免地本身佢嘅先天嘅情況，佢面對住啱啱講緊一啲即係而家整體講緊都係以特朗普關稅等等呢啲外交議題帶動起嘅一個選舉議題嘅時候呢，佢係根本插針都插唔入，係冇位俾佢可以做到呢樣嘢去講。係灰人政團嗰邊咧，其實真係阿 Sam 講到啱布朗謝咧，其實佢喺嗰個辯論英文辯論咧，劈頭就話其實我唔係嚟選總理，即係佢嗰個佢嗰個 mindset 係好清楚、好清晰啊。咁所以咧就變相就佢哋即係今次雖然都係議席少咗，但係嗰個即係嗰個比想象中咧就冇咁差咯，係啊，反而就 NDP 今次真係慘。另外咧。